啊，今日嚟到咧中環嘅銀行街啊，呢一個中銀大廈嘅停車場入口，究竟有咩睇咧？嚟到入口嘅話，你會發現呢一度有個鐘，有個閘。如果你係王家衛嘅電影迷，你一定會記得喺《阿飛正傳》入邊就有呢一幕。張曼玉咧同埋劉德華咧就喺呢一度有一場戲，嗰場戲咧令到我成部電影入邊咧覺得劉華好 charm 好吸引。有一日有個人指住個鐘同我講，佢話會因為嗰1分鐘而記得我。劉德華經典對白就係咩咧？就係話你成日都話過今晚冇事，咁你尋晚點過㗎？嗰場戲就喺呢一度發生啦。平時有睇開 YouTube 可能識呢位港產片狂迷啊！佢拍咗一系列嘅港產電影朝聖片，有唔少 fans。其實咧呢個系列嘅開始係因為純粹想做一啲80、90年代嘅電影啦，一啲好重要嘅一啲場景，又或者一啲其實平時大家行過經過都成日都見到啊，但係冇諗過原來佢就係電影入邊嗰一幕。我希望做一啲咁樣嘅題材，令到大家勾起大家啲回憶，就係有啲嘅電影嘅一啲景點咧，可能消失緊，或者已經消失咗。咁我希望大家去關注啦，去留意啦。咁唔好等到大家即係嗰個場景真係冇咗啦，拆咗啦，重建咗啦，先至嚟懷緬咯。嗱，呢一個位置咧就係警員663簽保嘅位置，頭先講到啦。之後先行過對面嘅 Midnight Express 嘅。咁啊，另外呢個位置有啲咩咁特別咧？就係曾經咧，663咧就約阿飛啦，對面店員阿飛咧就嚟對面啊 California 呢間餐廳嗰度食飯嘅。咁而呢一間餐廳咧，而家呢一個位置咧都已經改變咗啦，執咗啦，亦都揾唔到嗰間餐廳啦。一條片由零開始，最花功夫係要重複咁樣睇翻套戲，揾翻個景出嚟，仲要靠 Google Map 同朋友幫手。定咗一啲地點啦，就開始用 Google Map 啦。咁啊，呢啲地點入邊通常都有啲共通點啊，或者特徵嘅。咁要依據住啲特徵咧，就喺 Google Map 度揾。如果喺特徵揾唔到啦，睇下會唔會連戲嘅呢部戲？哦，原來前一幕喺沙田出現嘅喎，咁之後嗰幕喺沙田區出現嘅機會都好大喎。收窄呢個範圍去揾。咁然後再搞唔掂咧，就真係可能係問一問，喂啲朋友，喂有冇一啲識唔識到人？當年呢部戲乜，喂揾到有呢個地方，呢個機會揾到呢個地方啊！嗱，本身我自己係做電台啦，即係喺娛樂圈入邊都有啲 level 啦，好多做電影嘅朋友啦。咁另外其實我都要多謝我哥嘅，因為我哥由細到大都係一個超級港產片迷嚟嘅。受住我哥哥嘅影響，我哥哥成日即係買好多港產片翻嚟睇，入晒腦啦啲對白。咁我同我哥成日日常生活入邊就係對戲啊！我去咗行船，之後去咗行船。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干德道同衛城道嘅交界一條斜路落去。呢度就係亦都係咧就係《阿飛正傳》咧其中一個場景嚟嘅。呢條斜路咧盡頭轉右之前咧，其實戲入邊咧係有一個電話亭嘅。咁啊，好多電影迷都知道啊，嗰個電話亭咧係道具嚟嘅啫，就係借翻嚟嘅啫。咁啊喺現實場景入邊咧係冇存在過呢個電話亭嘅。好多電影迷其實都知道呢一度噶啦，不過好少就我唔知啲車可能太急啊，好少電影迷真係會行到嚟呢度實地視察下，嚟影下相啊，嚟感受下當時電影入邊嘅一啲氣氛啊咁樣。電影場景只係為咗吸引觀眾，佢最想做到嘅係令大家關注多啲自己嘅社區。咁之後其實我想做多啲比較本土化嘅一啲嘅東西，一啲影片嘅。譬如我都好想大家關注下觀塘重建啊，有啲樓其實拆緊啦，會唔見啦，佢未必係一啲好重要嘅電影嘅場景，但係佢可能係一啲有一群人有一部分喺觀塘成長嘅人，一啲好重要嘅建築物，好重要嘅一啲場景、一啲畫面嚟緊會消失嘅。咁我希望都用我嘅方式去記錄低佢。其實電影場景真係無處不在，單係中環隨手都數到幾個。同場加映呢個位俾大家睇睇。大家見到嗰條煤氣燈啦、長樓梯嘅話咧，都知道有好多電影喺嗰度拍㗎啦。我諗大家都好清楚，但係今日唔係講嗰度，今日都係講都爹利街，不過講呢度。但如果大家有睇《賭俠2》嘅話咧，應該就會知道咧，當時有五哥龍五俾人捉咗嘅時候咧，阿星仔用呢個天眼通就睇到啊五哥當時咧嗰架車咧就俾人帶到嚟呢一度，所以影到條斜路咧係向上嘅，同埋有少少都爹利街1號嘅正門畫面嘅。
之後就俾人夾咗入去咧，身後呢一個位就係夢羅酒吧啦。報真相，講人話，9點半，蘋果新聞報導。